非常之歡迎佢哋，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！咁咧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呢一個學日文50音嘅方法嘅。因為咧我以前咧拍過好多日文嘅溫習片咧，但係發現原來我一路都冇講到50音嘅。咁最近諗翻不如拍下一個 video 係講下50音係點樣學啦。喺呢個 video 咧，我係會教大家一啲學日文嘅方法，學50音嘅方法就唔係學50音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想學50音嘅朋友咧，你可以 exit 呢個 video。唔係，咁你最好梗係睇埋佢啦，因為你睇咗你先知有啲咩方法可以學到呢一個嘅50音噶嘛。好，咁咧首先講下咧學50音咧，究竟需唔需要買一本書咧？咁啊，坊間有好多日文書啦，咁間唔中會見到咧有啲係學50音嘅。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如果你唔想自己俾錢嘅話咧，咁係唔需要買呢一個50音嘅書嘅，因為咧上網已經有好足夠嘅資源咧，俾你可以學到呢個50音嘅。但係如果你係非常之中意睇書，而你又有少少錢剩嘅朋友仔咧，你係可以去買呢一個50音嘅。又或者咧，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你係想攞嚟練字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買呢一個書嘅。因為基本上咧係可以喺網上咧已經揾到呢個50音嘅教材㗎啦。咁咧50音嘅教材基本上係要啲咩咧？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就係需要2張50音圖表咧，你已經係足夠㗎啦。咁咧當然啦，大家可以咧 download 一啲 apps 啦，或者係上網揾一個教材，揾一張圖片咧，佢係有教你寫呢一個50音嘅筆順嘅。咁就算大家話我 Google 唔想睇唔想睇圖喎，可唔可以睇片啊？咁其實 YouTube 咧亦都有啲 video 咧係教你嗰個50音嘅筆順嘅。咁咧所以咧，大家如果要學50音嘅話咧，首先咧你需要嘅咧係 download 嗰2張嘅50音圖表啦，或者係 download 一個 apps 去用嘅。咁咧你準備完呢個教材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學習呢一個50音啦。咁咧啱啱我個人建議咧，你就係將呢個50音分拆去學嘅。就你唔好話諗住一次過記晒嗰個50音，雖然佢冇50個咁多，係啦。咁咧我自己覺得咧可以分開去學嘅。譬如你可以2行咁樣記啦。咁可能你記完頭2行之後，好熟啦，咁跟住再記多1行，或者再記多2行，咁樣去慢慢背咧就會記得噶啦。然後接下嚟嘅方法咧就係最重要噶。如果你要記得啲50音嘅話咧，我自己覺得咧係要不斷咁樣寫嘅。咁你話要唔要買本好靚嘅簿去寫咧？我自己覺得唔得嘅。我覺得咧最緊要係要就手。譬如大家如果有啲廢紙咧，可以間唔中擺喺屋企唔同嘅角落頭啦，同埋側邊擺支筆。咁然後當你突然間心血來潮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隨手攞支筆，然之後就背嗰個50音出嚟啦。咁當然啦，都係嗰句，大家唔需要一開頭就背晒50個音嘅。譬如你今日嗰個進度係頭10個嘅，咁可能你就係不斷咁樣背埋嗰10個。咁你可以睇翻啱喎，咁跟住再默寫咁樣。咁可能你去做其他嘢啦，咁跟住突然間又心血來潮喎，咁又攞起支筆，攞起支字，跟住就寫。咁用呢個方法咧，你就會記得你嘅50音噶啦。咁咧除咗寫之外咧，呢一個抽卡掣咧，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。咩係抽卡掣咧？就係大家可能去買一個日本50音嘅卡。咁譬如喺呢一個 Daiso 都有嘅，100円shop係有嘅，大家間唔中可以碰下運氣睇下有冇。咁咧佢嗰啲卡咧就係有寫住啊 E U A O 咁一張一張啦。咁咧大家就可以當佢係啤牌咁樣，然之後撈亂佢，然之後就抽一張卡仔出嚟，咁你就可以讀呢個係咁樣，咁跟住再抽下一張出嚟係咁樣啦。咁你可以係10張10張咁加上去啦。咁然之後你用呢個方法咧，你就會知道自己我原來就會記得50音噶咯喎咁樣。因為咧我哋一路係背默嘅時候咧，可能我都係順住次序啊 U A O Kakiku 嘅 call 咁樣咧。咁譬如我一 close book， 即係譬如我開一個日本新聞出嚟睇，即係嗰啲 I U A O 嘅次序即刻調亂咗噶啦嘛。咁嗰一刻咧，你就會唔識讀嘅，因為佢個次序唔同咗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就可以用呢一個抽卡仔嘅方式咧，去等自己 make sure 記得咧。我一見到呢個字係讀 A 咁樣嘅。咁咧，你話黑貓唔係喎，我自學日文真係冇錢喎，我想盡量唔用錢嘅方法去學得唔得咧？係得嘅。咁大家可以喺屋企揾一張紙啦，或者揾廢紙都好啦。你根據自己嘅要求啦，咁你就可以 make 一張自己整一張卡仔，咁你就寫晒呢個50音表啦，跟住就剪開佢，
自製一啲卡，咁然之後照攞嚟抽啦，咁亦都係可以嘅。又或者大家再懶啲嘅話咧，你可以上呢一個 Google 或者 NHK 打開一個 news， 跟住就逐個字篤，我呢個係呢個係咁樣，咁亦都可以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就抽卡仔呢個方法係比較好啲、容易啲嘅，因為你唔係一下子記晒50個音噶嘛，咁你可能係10個咁樣加上去啦。咁所以如果自己抽卡咧，就可以自己控制咧，就比較容易啲嘅。咁咧以上咧就係我為大家總結咗學50音嘅方法啦。咁啊喺呢度幫大家總結多一次啦。首先咧，你要 download 呢一個嘅教材，就係呢一個50音圖表啦。咁分別係呢個平假名同埋片假名嘅。咁然後第二個咧就係不斷咁樣寫，不斷咁樣背默。第三個方法咧就係呢一個抽卡仔啊，咁啊撈亂啲次序，然之後再讀出嚟啦。咁咧之後最重要咧就係大家唔需要咧一次過背晒嘅，而係咧你係可以少少咁加上去，譬如可能係10個咁樣加上去啦。咁然後慢慢日積月累咧，你就會記得㗎啦。咁咧一般學呢個50音咧係需要幾耐咧？咁啊絕對係睇下你個人有幾勤力嘅。咁啊有啲人快，可能1個禮拜就識啦。咁有啲人慢嘅，可能就2個月先識咁樣嘅。咁但係你話攞個平均數嘅話咧，即係可能你1個禮拜上1堂，然後攞個平均數嘅話咧，咁啊大概係1個半月到啦。1個禮拜上1堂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勤力啲嘅話咧，其實可以1-2個禮拜都記得嘅。咁以上咧就係黑貓推薦俾大家咧學50音嘅方法啦。咁咧，但係黑貓最建議咧，其實咧學日文嘅朋友咧，如果初學咧，出去跟老師學咧係比較好嘅，因為咧老師可以糾正你嘅發音啦，同埋可以 push 到你咧，可以真係去學習。咁同埋有啲基礎嘅文型咧，如果你有老師教過之後咧，咁你自己好熟悉之後咧，遲啲將來去到 N3、N2 以上咧，再自學嘅時候咧係會容易啲嘅，係啦。咁但係當然你話啦，黑貓我真係冇錢喎咁咧大家就可以好好利用呢個上網嘅資源咧，自己去學習一下嘅。咁咧以上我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咧，記得幫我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出去啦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就咁多你，拜拜。